你個電話仲睇？加油啊！嗯。哦，放入去自己加熱之後。係啊，好方便㗎。係嘛？只要將啲花生抌落去咁啊，呢裏面出油。你全部花生要咩殼先得啦，係嘛？梗係搣殼啦。買翻嚟就咁㗎嘛，都唔使炒。我呢個如果淘機嘅時候就咩嘛又要。我哋喐開大油都要搣殼。都要剝殼，有剝殼機咯。呢個仲要分，仲要做㗎嘛？嚇？箍啊，分箍啊。未你可以翻炸一次咯。係啦，未覺得咁都含有大部分喺度可能。呢度我長嘅，呢個機可能錢。呢個咧就適合啲比較單純人哋賣嗰啲好清嘅，清都咪清定。有啲咧就啱炸出嚟都係咁，啱炸出嚟都係咁嘅。哦。停一停，你停一放到聽日早上好清啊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啲都就算係花生酥都係煮埋菜都唔怕啦，真係。三點得啊！我呢個係自己帶過嚟。花生就好吸引。